Hello， 我係 William。哇，今日好開心，我同一個朋友 crossover 合作。等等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ravis 啊 ，Travis 咧係我一個 YouTube 嘅朋友嚟嘅。今日咧我哋就 crossover 一啲片。咁其實咧我哋好有趣就係我哋兩個都係住元朗附近，真係好有緣分。一直咧我就想同佢合作嘅。咁今日嘅題材係咩咧？咁我諗咗好耐，我一直好中意食呢個牛腩粉嘅。但係咧最中意嗰間咧就叫標記咧，就冇咗差唔多10年啦。我真係10年前食過1次2次到啦。係啦，咁我尋覓去咗好多間地方，什麼嗰啲乜嘢聖嘟啊、咩麗園啊嗰啲咧，就真係元朗人咧，真係唔會嘅。外區人好中意入嚟食。元朗人我其實2間我都好耐冇食過。係，因為通常都係啲外區人嗰時就會，佢哋會話：一講元朗係咪記得聖嘟啊？係啦，麗嘟咁。係啦，咁我就揾咗2間被譽為可以挑戰標記、可以回味下嘅牛腩粉。都係位於元朗區嘅。係啦，仲要好近嘅喎，都係朗屏西鐵站附近嘅。咁其中一間咧就係 B2 出口，我拍一條就佢拍一條。係啦，咁睇完我條片咧，想知道邊間好食咧，就睇埋佢嗰條咯喎。我哋2個都未試過呢2間嘅牛腩麵㗎，所以都係好新鮮啊！對我嚟講。OK， 好 ，Let's go。 Let's go。我哋先去一間 B2 嗰間，係近媽廟路嘅，係喺朗屏站行過去，大概8分鐘路程度啦。好啦。OK， 就係呢度啦，我哋到咗啦。其實咧就係水邊圍村，即係靈愛小學嘅對面。係啦，呢間鋪頭就係叫做影俾大家睇啦。見到佢招牌幾特別咯，佢用嗰個一個好似印章嗰啲字咁樣咧，吸個印落去，同佢個烤神嗰個本身個形象有啲唔同。即係烤神，我覺得係一種好時尚嘅，但係佢嗰個用嗰啲印章咧，又將呢個時尚同古典咧，好似混合咗一齊咁樣。睇下有咩食先啦？呢度烤神啦，基本上咧我都會食呢個刺味牛腩噶啦。跟住我覺得佢有個幾特別嘅，就係呢個不一樣嘅手打牛筋丸，究竟有幾不一樣咧？我哋可以帶過嚟試下。咁啱我哋2個旅遊 YouTuber 冇機會去旅行，所以我哋就喺香港度。我都變咗美食，係啦，美食家，唔係佢係美食家，我哋學習嘅美食家。我都唔算美食家嘅，我中意食家，中意食嘅人。我相信你哋都中意食嘅，所以就嚟介紹俾大家。嗱 ，OK， 我哋嗰啲粉到咗啦，呢個清湯魚翅啦，另外真係軟南河。咁我哋呢度咧，一人嗌咗支可樂啦，咁啊斤可樂就斤6蚊嘅啫。呢度有啲餐具咧，我哋可以自己喺度攞嘅。OK， 今次咧我哋就 share， 大家都有得試下2種唔同嘅味道。我哋試咗個翅先，撕開佢先，好香嘅海鮮味嘅，即係聞到嚟㗎。我聞到海鮮味啊！係啊。我唔知點解會咁甜。哦，我知啦，佢加快咁呢啲咁樣嘅似係嗰啲魚唇啦，我就叫。咁個魚唇咧，即係嗰個魚嗰個近魚鰭嗰啲皮嗰啲位置嚟嘅。咁佢就唔係一片片一腮腮嗰啲魚翅，但係都有魚翅味嘅。呢個真係未食過，係啦。咁佢真係有少少魚翅絲喺入邊啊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個香魚翅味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個湯咧不得了啊！佢個湯我真係點解咁甜嘅咧？根本呢啲就係牛腩湯嚟嘅。唔怪得咁重面口嗰陣味，係完全係牛腩湯嗰隻味甜啊！佢將2樣特色嘅嘢combine埋一齊。係啊，佢個魚唇咧，佢有彈性同埋有少少爽口嘅，即係代表咩咧？代表佢浸得唔夠，佢發得唔夠，咁咧就爽嘅。咁魚翅好食嘅話咧，應該係煲到有啲膠質嘅，咁即係其實佢就煮得唔夠耐，有少少韌咯，即係係我覺得係啊，但係就我覺得有驚喜嘅，係啊，即係個味道係好香。哇！你睇下呢一絲絲嗰啲魚翅，哇！你嗰啲天狗翅嗰啲咁樣好似呢碗咁嘅湯58蚊，但係我覺得係有咁嘅份量咧，基本地方我食唔到，係值得嘅真係，係啊，值得嘅，即係冇諗過喺度會食到呢個湯，同埋個湯好正，牛腩湯嚟嘅根本係。我想講咧個湯咧係飲傷人，呢個牛腩湯真係係啊，
料咧好足嘅，佢有菜啦，有牛腩，牛腩咧佢呢度都幾多份量嘅，我自己覺得2、4、6、8有8嚿，咁嚿嚿咧都係有脂肪、有筋、有肉，全部係好靚嘅，好平均。因為其他嗰啲牛腩麵好多時都係可能即係俾啲脂肪你啊，或者俾啲淨係得筋嘅部分你咧，好唔平均。其實就可以揀嘅，咁我通常我食開慳腩嘅。有啲筋咧，我幾中意食嘅，又唔會咁肥。咁有啲朋友中意食肥腩咧，咁我就注重健康，就少嘅。其實我幾中意食肥腩，我就試下個湯，加上頭先嗰個咧，係咪有乜分別？係一樣嘅，係同一個湯底，同一個湯底。食牛腩粉呢個湯底好緊要。我最唔中意嗰啲加嗰啲味精啊，嗰啲我一飲就飲得出嘅。咁點解清湯腩好就好在佢比柱侯牛腩嗰個好在嘅地方咧，佢個湯咧，因為佢啲清湯腩咧，佢要用啲水嚟淥噶嘛，啲牛丸都係用水嚟淥噶嘛。係啊係啊。咁佢啲水咧就係做攞埋嚟做湯。咁啊特別甜，特別好味。試嚿牛腩先嗱，呢個打孖嚟嘅呢個，佢啲筋咧同埋嗰啲肉啊脂肪分佈好平衡，好靚。好有咬感、彈牙嘅感覺，即係證明佢唔會煮得過耐。係個口感好重要，我覺得。即係啦，我好怕啲牛腩咧煮得太耐咧，叫做我哋叫做柴皮啊，即係簡單嚟講係似煲湯肉啊。咬落去雖然腍，但係就冇晒牛味，全部煲晒湯。係啊，即係佢呢個咧煲完個湯，個湯有味之餘，個牛腩都自己有翻個味喺度。咁即係佢煲完個湯咧，佢就應該係攞起啲牛腩，可能吊起晒，咁人哋嚟先至切咯，加落去啦。即係佢嗰個時間控制都好重要。係啊，嗱，咁佢呢度咧，我坐落嚟咧，我就即刻問咗佢話：哥哥仔，嗰啲牛丸係咪你哋自家製㗎？佢就話佢哋係自家工廠。咁我再問啦，自家工廠係咪淨係工廠淨係供應俾你哋嘅咧？佢話係喎。咁即係第二度食唔到呢啲牛丸嘅。咁我試下嗱，如果計頭先嘅牛腩咧，我覺得就未去到標記個級數嘅，但係我諗都有7、8成嘅。係都有好高分啊！喺香港難食到咁好食嘅牛腩咯，我覺得可以講係。我都覺得係。係啦，咁試下牛丸啦。仲有個係佢牛丸咧，佢標題叫做不一樣嘅手打牛丸，呢個特色嚟嘅。哇！呢個牛丸好食，嗰汁一直咬落去咧爆出嚟，真係好香，係雙口彈牙兼好滑，好滑，同埋嗰陣味係好濃厚咯，鹹鹹料陣味好正。係啊，同埋佢入邊有啲氣泡咧，你咬落去咧，嗰啲汁係逼出嚟嘅。係啊，嗰啲鹹汁佢係甜嘅，佢應該係索到啲湯添，索到啲牛腩湯咁樣湯啊。咁我曾經喺潮州買過一啲好好食牛丸，我覺得香港係冇可能係咁好食。就係呢陣味，我覺得呢隻係各有特色咯。我覺得潮州好食少少，但係呢隻已經去到，我覺得拍得住9成。係，我會覺得我反而覺得咧呢個牛丸比起個牛腩更加驚喜 surprise 到，我都覺得係。佢呢個牛丸比我想象中仲好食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我食牛腩粉咧，我好中意咧試埋佢嗰個辣椒油。香港好多時嗰啲辣椒醬咧，辣醬都係買翻嚟。係啊，佢未必話自己整。哇，好香酸肉味。係佢食得出係有分別嘅。佢唔係太辣嘅呢隻，係比一般潮州嗰啲係冇咁辣，淡仔嘅3小辣唔夠，真係唔夠啊！蝦好原來嘅辣椒油我推介，會係咁想加。係啊，好正。我要講，如果佢有得賣，我真係想買翻屋企。係啊，OK 真係係。哦，唔該你。食完咯喎，我哋好正呢個嘢真係，好正，值得推介。無論佢湯啦、牛腩啦、牛丸啦，都好正。嗰個魚翅其實我覺得係嘥咗嘅，佢個料就好足嘅，佢靠個湯都好正。但係個魚翅如果煲腍，我諗煲多半個鐘至1個鐘咧，膠質嘅話咧就真係好正。同埋咧呢度我哋食咗130幾蚊，其實都唔平嘅。如果以個牛腩嚟計咧，牛腩麵嚟講係有少少偏貴嘅。可能你出邊食嘅40幾蚊啊、30幾蚊嗰啲牛腩麵咧，嗰啲料又好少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食完呢間 Carlson 啦，咁好濃郁，冇咁肥嘅。如果中意肥膏多嗰啲咧，可能覺得唔夠香。佢都有啲肥膏嘅，個比例其實對於我哋嚟講係，但係就恰到好處，我覺得係啱啱好啦。係啦，你話要揾一間元朗食牛丸好得過佢咧？如果 Carlson 嘅牛丸，我俾第一。係。牛腩都我諗頭3甲㗎啦，3甲係。如果有咩即係牛丸推介嘅咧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。係咯，係8.5
分，如果 Carlson 係 Carlson 8.5分。係啦，我都冇得俾8.5分，即係嗰個牛腩同個湯真係好正咯。係 Carlson 嘅話。 OK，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同埋想多啲睇我同 Charles 合作咧，記得訂閱我同埋訂閱埋佢個 channel，訂閱埋我 Charles 啊 TV Travis。係啦，俾 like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點解嚟到呢度公園咧？其實我哋經歷咗一個好得意嘅過程。係啦，就食第二間我哋特登去揾嘅牛腩粉。係啦，點解會搞到喺公園食牛腩粉咧？係啦，你睇我條片啦。冇錯。OK。